嚟咗邊度做校園拉票咧？ Hong Kong U 嘅開心公園。咁頭先之前做過啲咩嚟啊？你哋頭先咪拉票咯，跟住叫人拉票，同埋做個頭先我就揾個自拍相，跟住影同10個唔識嘅人去幫我做11號呢個樣，然之後就影10張直影直入。難唔難啊？ OK 嘅 ，OK。咁你咧？咁頭先係幫一個新嘅化妝品牌做一個宣傳啦。咁我哋攞住個箱啦，咁然之後叫啲人咧去 flip 嗰嚿嘢啦，咁之後我哋就會俾翻啲 souvenir 佢哋嘅。哦，咁好似而家你哋預備咗少少嘅裝潢，好似話幫手拉票喎，係咪咧？係咪啊？係啊，諗好啦。諗好啦，開始 Ready 啦！啊有個小女孩去咗 Hong Kong U 度一個人打波喎。越打越快，跟住你啊，你要寫到多啦，係咪？我要射波，去邊啊？點解會嚟呢度嘅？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原來原來就係去咗頭8號同11號啦。耶